好唔同嘅蔬菜咧，行下先。呢啲三華李呢啲夠大粒啊，不過咧同細個食到嗰啲咧真係唔同，細個嗰啲好細粒嘅。咁我繼續行，究竟我開車開到咁遠嚟，值唔值得一試咧？係呢個啦，9400蚊，2000年落成嘅。咁咧好似嗱呢一個咁有放盤咁樣嘅。觀眾大家早晨啊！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從化啦。而家咧8點15分。話說咧喺廣州市中心過嚟從化咧非常方便，行一條叫廣從公路，好爽嘅嗰條路開得。有少少似，譬如我哋去番禺嘅新光啦，又或者係增城嘅廣園快速啦，都係有貨車嘅，但係相比之下咧就規範好多咯。我喺屋企過嚟慢慢開1個鐘頭就到㗎啦。因為我今日過嚟咧係想去趁下墟有一個叫太平墟嘅地方。呢個墟咧就喺太平鎮啦然之後係新曆嘅1號同埋6號開始嘅，今日係6月26號啊。個墟咧就喺步行街嗰度嘅，再往前行6分鐘左右就會到㗎啦。首先呢度咧都係廣州嘅一個區啦。但係始終係遠離咗市中心，所以咧當地人講嘢嘅口音咧係會有少少唔同。如果係都話有樣嘢叫從化話嘅話咧，其實都係等於我哋廣州話嘅啫。60%幾，差唔多70%嘅人咧都係用呢一種從化話溝通嘅。當然啦，亦都會少量嘅客家啦，又或者其他嘅口音。當然啦。我而家講緊係本地人啫，因為始終遠離咗市區，喺呢度咧係會有好多外地人喺度揾食嘅。好似我面前呢啲咧，睇上去叔叔都似本地人啦有好多咧本地人喺度揾食譬如好似呢啲咁樣啦，不過執咗笠呢間。佢係賣牛肉㗎噃。從化俾到我哋印象最深係乜嘢？溫泉啦，好山好水好空氣啦。同埋荔枝啦，呢幾樣係最出名㗎。從化呢兩個字從幾時開始出現呢？元朝咧1489年由番禺劃歸從化縣嘅。從化咧就開始見到有呢個名啦。嘅意思咧就係有歸化咁解咯。呢度咧開始會見到有啲屋咯啲屋仲幾靚添喎。我要去嘅咧地方咧就喺呢度啦。呢度叫太平墟，據說都幾刺激幾熱鬧不過就算冇咧，呢度都係會有一個市場嘅。喺路上咧，我哋都見到有好多人去買餸啦至於太平呢個字咧，太平呢個地名咧，反而比從化要早得多。佢點嚟嘅咧？太平咧就係宋朝趙匡胤嚟到嶺南平定咗嶺南太平就係咁解啦，從此平定咗嶺南咁嘅意思嘅。我哋面前呢度咧應該就係步行街啦，不過我見到好多都關住門喎。不過呢啲應該會夜晚黑先開話唔定再嚟呢度都會有超市嘅。你話如果講到我同呢度嘅認識咧，話說係咁嘅。好耐之前，大概我都未結婚，結婚前後啦，嗰陣仲喺國企做緊旅遊公司嘅時候咧，我都講過啦，因為我當時係做出納㗎，但係好多時候都要搭單幫手去帶下隊其實都係領隊嚟嘅啫。我哋帶嗰啲人咧，通常都係一啲學校嘅校長諸如此類啦咧，當時最喜歡嘅咧就嚟從化浸溫泉，經常經過從化㗎啦。密嘅時候，即係最密度高嘅時候咧，可能去到秋天啦。嗰陣浸溫泉正啊嘛。同埋咧，一個就春天啦，因為要開會啊嘛，春天係咪？嚟得最多嘅，夏天會少啲。喺呢度我都跟同事去過北回歸線嗰個紀念館啦。據說而家咧仲擴建咗，等陣我應該都會過去睇下。另外仲有太平呢度咧，當時經過咧，即係嗰啲同事把口好衰啊！太平因為同另外一個唔係好聽嘅字咧係一樣嘅。佢哋會盡量避開呢度，因為嗰啲人啲思想係
係啊，步行街呢度簡單睇過，原來係咁嘅啫。咁啊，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想趁下呢個墟咧，暫時啊嚇，因為我未去埋邊係好刺激、好熱鬧，好多人拎住送出嚟嘅，可能未必會選擇喎。而家咧就已經係9點嘅嗰個鐘係錯嘅嚇，而家係sorry，而家係8點21分啊，嗰個鐘係錯嘅。無論點都好啦，我係會喺度行下先啊。前邊睇上去似係有去嘅，咁啊同埋咧我要買菜，嗰啲葉菜咧屋企嗰啲啊，琴日老婆咧買唔落手，你咪去買菜嘅，去到佛山南莊嗰度咧買唔到手。喺啲巷仔裏邊都有喎，同埋我見到黃皮嗱，早幾日買咗黃皮就唔賣啦，水果都有，睇下先，呢度有菜賣嘅喎，等我行完先睇下先，都係農民攞出嚟嗰啲菜啊，但係睇上去同我哋翻到市區嗰啲大同小異，咁啊究竟會唔會喺後邊咧會有我哋上次見到喺牛頭嗰啲好唔同嘅蔬菜咧？行下先，一條好狹窄嘅巷仔就喺度賣菜咯。就係咁嘅，佢哋啲村民咧就擺喺後巷嗰度攞啲菜出嚟賣，因為嗰度好狹窄啊，都幾熱鬧嘅嚇，幾難行咯。喂，呢邊係其中一個市場，其實行到去另外一邊咧都係有個市場。呢度咧就叫做太平商業美食街，咁可能到夜晚會熱鬧啲，我覺得未必啦嚇。同埋呢度有祭祖嘅用品賣啦嚇。我咧其實係未食早餐嘅，咁但係咧我反而想翻去近街口嗰邊啊。咁啊，嗰邊似乎會多嘢食啲咯。前邊熱鬧啊，前邊呢度好熱鬧喎，條路有好多車行嚟行去咁喎。咁呢度係真係好多市場啊，有農民阿姨攞出嚟賣嘅菜啦。我哋最中意買呢啲冇農藥，食起身咧個人咧都覺得佢食咗之後咧會身體健康啊，夠環保啊。呢邊咧就斬緊肉啦，應該賣豬肉嘅。今日唔會買豬肉㗎啦，我。簡單睇過啦，咁啊接落嚟咧，我會往前邊呢個方向行下過去嘅。咁啊前邊咧似乎仲有一個市場，咁啊嚟到從化咧，同我哋上次喺鰲頭鎮啊，咁啊見到咧都係肯定係會有雞賣嘅，因為呢度咧係好近清遠咧，呢度又有不少外地人嘅噃。加上咧個比例係比上次喺鰲頭鎮咧係要高，相反呢度又似乎比鰲頭鎮咧要熱鬧啲嘅。咁啊好多咧，我發現啊喺路上我過嚟嘅時候咧，發現啊好多湖南人啊，咁啊湘菜啦、車牌都見到好多，佢哋開車咧係好喪嘅，一喪過晒我哋廣東省內咧東莞啊，即係粵 S 粵 E 嗰啲咧。觀眾，如果你哋咧要揸車翻嚟咧，即係一定要記住啊！有幾個車牌咧，你係一定要小心。粵 A 我唔講啊，我自己係粵 A。咁啊，只一個咧就係粵 S， 即係東莞，因為同埋粵 E 即係佛山。因為點解咧？佢哋上牌容易啊！唔似廣州咁樣你要好多規定噶嘛。佢哋嗰邊咧上牌容易啊，外地人多啊，揸車咧喪嘅。開始又嚟到呢個區域，咁啊開始會見到有啲臘腸啊、腐竹啊、鹹菜嗰啲賣啦。咁正如先頭所講啊，呢度咧除咗廣府人咧，其實咧好多都係客家人。我有一個舊同事，佢住喺溫泉鎮嗰邊嘅，佢自己講嘅嚇，我唔知係咪，佢都認為自己係客家人，佢都係識講客家話，佢講嘅啊，我唔知。呢度就賣水果，我要買啲三華梨。你幾錢啊，老細？三華梨會有啦，5蚊。哦，唔係喎，嗰邊嗰啲靚啲喎。5蚊8。5蚊8。執啲啦，唔好執啲爛嘅係啦。哦，啱啱開箱，好。5蚊8，但係靚喎，同埋啱啱拆箱嘅嚇，揀啲唔好爛嘅就係啦。通常三華梨軟啲嗰啲就甜啲，呢啲咁幾好啊。
三華李呢啲夠大粒啊！不過咧，同細個食到嗰啲咧真係唔同，細個嗰啲好細粒嘅。咁我繼續行啦。從化咧仲不得不提啊，其實而家會好啲嘅，以前難行啲嘅。咁喺從化呢度咧，樓價最旺嘅時候咧，因為廣州市區係限購嘅，即係譬如話我同老婆咁先算，假設我哋想買啦，我又冇房產噶嘛，咁我同佢最多一人一間，等個女大到某個年紀嘅時候，應該可以再買多一間。呢個係當時嘅政策，而家都好似仲實行緊嘅。但係咧，就喺從化咧，就係你買幾多得，最緊要你有錢就得㗎啦。所以咧，呢度啲樓盤啊幾靚嘅，見到火龍果，我要買啲火龍果。嗱，阿姨揀緊呢啲咧就唔會差㗎啦。睇下價錢先，火龍果點賣啊？3蚊半啊！哦，呢啲白肉啊嚇，紅肉添啊，仲要買咗火龍果。嚟從化買水果好啊，咁大粒喎，我買咗5粒，16蚊8。呢啲係大粒嗰種㗎。大概係10蚊3隻左右啦。咁同埋咧，火龍果咧就唔係土生土長嘅水果嚟啊，從化。但係咧，從化咧我知道係有好多火龍果種嘅，因為咧我啱先講嗰個舊同事咧，佢都帶我去過佢屋企啊，佢經過嗰啲地咧都見到好多人種火龍果㗎。尤其係紅肉，當時咧紅肉火龍果咧係唔係咁容易揾到嘅時候咧，從化呢度可以揾到好多。落嚟我就繼續往前行，前邊咧就係我先頭經過嗰個地方啦。咁我會再跨過呢個賣金呢間咩嘢咧，過對面，然之後咧就嗰度去再買啲蔬菜嘅。我話阿六毫結咗，攞件啊，唔知係啊。上一份工啊，即係喺嗰個洗衣店做嗰陣咧，嗰個時間係我做會計最長嘅時間嚟㗎。同我之前咧話成日嚟從化嗰陣就唔同啦。咁我喺嗰份工嘅時候喺中華廣場翻工咧，即係嗰間廠喺增城嗰度咧，我哋會有嗰個 crew 咧，即係嗰個財務部咧會有4個人嘅。其實我成日都講㗎啦，第一個就廣州人文英啦，大過我嘅姐姐嚟嘅，12年啊，足足退休嘅。另外一個咧，我哋以前去惠州咪講過有個舊同事喺博羅嘅，嗰個係高材生嚟，讀好多書，而家仲喺嗰間公司做緊。再嚟咧，仲有一個咧就係我成日講一個從化舊同事，就喺呢度。佢係最幫得手，因為佢後生啊，佢對數咧係超快嘅，即係佢仲是可以係一路睇住手機嘅劇集咧，一路對數咧快過晒我哋啲人啊，後生啊嘛嚇。佢就學歷最低啲嘅。但係咧佢做嘢就好快手嘅咁咯。有時候咧聽見嚟到從化，聽見當地人嘅口音講嘢咧，都回想起佢打電話啊，同屋企人傾偈啲聲咧，即係都幾懷念嗰個時間。接落嚟繼續買菜啊，前邊有啲啦，咁我應該會去嗰度買啲菜，咁就差唔多㗎啦。因為咧架車充緊電，充完電咁繼續後邊行程咯。周圍行下啦，但係呢度睇嚟好似冇先頭嗰度咁熱鬧喎，或者呢邊會唔會熱鬧啲咧？基本上睇過晒啦，冇噃。我哋翻過去，好多人買菜，好逼嗰條路仔咧。終於嚟到呢度咧，呢度就自墟啦。但係同我哋翻到去番禺啊、南沙見到嗰啲咧，真係
墟冚程度爭好遠喎。咁我覺得有幾個原因嘅。第一咧，可能呢度趁墟嘅風氣冇咁盛行咧，因為從化地方，我認為啊係會更大嘅。咁如果好多村民啊、市民啊過到嚟呢度趁墟嘅話，未免會太遠。第二咧，佢呢度啲鎮啊會人口反而比較密集，咁所以咧佢哋唔使話要靠趁墟先至可以買到嘢。南沙咧好多趁墟啊，我哋其實都認得到嘅，有好多商戶咧，譬如話燒雞嗰個咧，其實佢係喺每個墟唔同之間行嘅，佢可能今日去呢度，聽日去嗰度，因為趁墟係唔會撞日子啊嘛，所以南沙咧，佢哋番禺都係啦嚇，趁墟咧，佢哋係會就翻啲時間嘅每個墟場，就唔似話好似呢度或者順德咁，順德咧就淨係星期日嘅啫，我唔理農曆啊、新歷嗰啲嘅。呢度咧就睇新歷嘅，咁南沙咧全部都係睇農曆嘅，佢哋係唔會撞埋一齊嘅，力保到每日都有得開墟咁嘅咯。於嗰啲商戶，佢總唔會走到上嚟由南沙嚟到從化擺攤㗎嘛，係咪先？咁所以咧睇上去就真係冇咁熱鬧啦。嗰啲擺下啲玩具啊，俾小朋友玩啊咁樣咯。咁至於我咧，而家去買埋幾條菜咁啊走啦。而且咧，佢哋呢度啲墟啊，即係嗰啲檔口咧係比較分散啊。呢度又有幾個，嗰度又有幾個咁嘅。佢就唔似係牛頭墟，牛頭墟咧其實完全就係一個農貿市場發展出嚟嘅啫。咁呢度咧好少嘢食賣啊，菜啊嗰啲全部都見唔到嘅。呢度賣日用品啦，嗰啲農具啦，前啊賣金魚㗎啦，前邊啊賣鞋啦。基本上就係咁，我完全見唔到有食嘢賣咯。又係時候睇我啲戰利品啦。呢個咧番薯葉。呢度係收我4蚊雞嘅，都幾大棵㗎，但係咧冇上次惠州嗰啲靚咯。呢個咧就白菜仔，真係好嫩，咁呢度就貴啲啦。呢度總共收咗我8蚊。下邊呢啲三華李啊、火龍果就不講了，重點咧係要講下呢個。咧我哋喺佛山啊，中國石化咪充電嘅，充唔到，咁咧今日就終於充到啦。呢度咧平喎，我出嚟嘅時候咧，部車係有40幾公里嘅純電續航，咁嚟到呢度咧就得返10公里都唔夠，咁梗係充電啦。我咧用咗15蚊嘅，咁15蚊我哋大概計返係呢度係唔夠1蚊一度電啦，大概計返可能係。充咗70幾公里、80公里啦，咁咧15蚊，用咗30，即係計埋油用咗8蚊，大概係10蚊左右啦，就嚟到從化。喺從化呢度啊，其實已經係有地鐵站噶啦，最近呢度嘅地鐵站咧叫太平站，咁我覺得咧，如果係作為遊客咧，應該就唔會嚟呢度嘅。下一站咧，我哋就會去街口。至於我揸車，我冇理由坐地鐵去啊。至於如果喺呢度要去到太平地鐵站嘅話咧，大概係需要步行，都耐喎，30分鐘。呢個選項咧就未必㗎啦。如果各位翻到嚟嘅話，由南站轉地鐵過嚟唔算太方便，可能去到南站，可能坐高鐵去到北站。再打車過嚟會好啲，咁但係如果你話我時間係好充裕嘅，我冇所謂嘅，咁又唔想話轉咁多車嘅話咧，最好就梗係坐地鐵啦，喺市中心過嚟，14號線嘉禾望崗一路嚟到從化，都需要好長時間，然之後再打車去玩咁咯。不過我建議係都係 call 車會好啲咯。接落嚟咧，我就會過街口嗰個方向。咁喺呢度過去咧。
大概都仲需要35分鐘㗎嚇。我專程去嗰度食咩咧？食一個牛腩粉咧，又係當地人嘅由細食到大嘅牛腩粉。佢哋話好好食嘅，究竟有幾好食咧？而家出發，而家9:09，咁去到10點前應該去得到啦嚇。出發。經過差唔多30分鐘嘅車程啊，我終於嚟到呢度啦！街口呢度咧就更有城區嘅感覺啦。我記得上一次嚟到呢度，應該係去嗰個叫咩古鎮嗰度嘅，應該係曾經嚟過一次嘅。咁啊，同埋呢度咧係比太平啊大得多嘅。專程嚟呢度就係想試下一個牛腩粉喎，睇下係咪咁值得嚟啦？呢度咧睇上去啊，更多呢啲居民樓啊，係咪？咁啊，呢度樓價應該會比較平吧？我哋食咗嘢先。終於嚟到，嘢食都到咗啦！大家估下幾錢？真係平啊！從化物價同廣州老城區咩龍津嗰啲龍津路嗰啲物價比咧，真係爭好遠啊！7蚊一碗，係咁啦。究竟啊，我開車開到咁遠嚟，值唔值得一試咧？咁嘅其實咧，我都係有睇社交媒體先知道呢度嘅。個社交媒體上邊咧，有好多從化當地人啊，都留言啊，佢就話：由細食到大㗎啦！而且佢有2間分店㗎。點名一定係要呢間，咁啊可能呢間舊店啊，我唔知啊。牛腩咧唔係好大嚿嗰種啊，通常我判斷啊，嗰種牛腩咧，因為其實雪藏係好正常嘅啫。咁咧雪藏咧通常係會大件嘅，呢啲咧就係碎腩嗰部分。碎腩咧有好大機會咧係新鮮嘅喎。確實咧係有少少啊，以前啊講緊好多年以前啊，10幾年之前咧。食到西華路真嗰種粉咧，亦都唔係用嗰種透明嘅幼粉，但係咧又比我哋平時食到啊嗰啲粉咧係要幼唔叫幼啊，窄啲嘅。咁上邊咧有少少葱花，牛腩咧其實以7蚊嚟計咧就真係好多嘅。因為最初我係唔知道佢有幾多腩，如果唔係嘅話，我可能會再加多啲。大佬咁遠嚟到，梗係食多啲好啲噶嘛。但係又真係處理得幾好，咁而且而家呢個時間咧已經係差唔多10點啦。據説朝頭早咧呢度好火爆嘅，如果唔係咧老細咧唔使擺晒啲台出嚟啦，佢未嚟得切收拾嘅啫。咁啊都係有客人嘅。講下味道，佢個湯底咧，佢唔算話好濃嗰啲五香粉味，其實我又冇問題嘅。但係咧，如果有得揀嘅咧，我其實係唔係好中意嗰啲味道，因為係會有一種太鹹啊，或者冚咗啲牛肉味嘅感覺。湯底咧亦都係有牛腩味，通常咧牛腩粉係點做嘅咧？佢會牛腩先炆好先噶嘛，梗係啊，唔通而家煮咩？冇可能啊！然之後咧，咁客人叫粉啦，咁粉就淥好，然之後擺少少湯底落去，跟住淋一攬汁上去嘅。咁通常咧，嗰啲牛腩咧，成兜牛腩喺度咧，佢可能會熱住嘅，慢慢咧，佢就會變到好濃味嘅。所以一食牛腩粉咧，最好係朝頭早食。你話個牛腩好唔好食？自然不差，但我好欣賞佢嘅粉，同我哋喺市區食到嗰啲都係有分別嘅。嗰啲咧係會更粗啲，更容易碎。咁但係咧，因為米嘅比例比較多啊嘛，佢呢度咧冇咁容易碎，但係咧又唔係話落嗰啲好多燉麵落去嘅。就物價梗係平啲嘅，租金都平啲啦。如果你話喺市區租間好似咁嘅鋪頭，市中心咁，唔好講北京路嗰啲啊，海珠區咧，都唔平啊，幾萬蚊肯定要嘅。但係咧，如果喺呢度咧，我諗價錢爭好遠啊。
至於你話揸車揸到咁遠，為咗佢咁啊，梗係冇乜必要嘅。但係除此之外咧，其實喺呢度附近咧都有好多美食嘅，譬如話同呢度齊名嘅，仲有西寧麵店啦、豆花西施啦，呢個我都係想食嘅。但係有個問題咧，就係可能未開門。咁仲有呢個日式料理添喎，又或者呢個肉蟹煲豬肚雞，或者咧鷓鴣飯都有得食嘅。咁我印象中咧，我真係唔記得啦。我好似上一次嚟嘅時候，曾經見過嗰個鷓鴣飯好滋陰啊！因為我呢幾日咧有少少傷風，又唔算好嚴重，可能啱啱天氣熱咧，吹冷氣吹得多啊，咁梗係撳低啲啊嘛，咁啊有少少傷風。通常夏天都係咁嘅啦。好啦，就為呢個鷓鴣飯，下次等天氣凍啲啦，就帶老婆嚟試下竹筒嘅喎。呢度仲有一款美食啊，但係咧真係我查過好多資料咧，都唔知佢哋幾點鐘開門，就係臭豆腐啦。咁據説要晏晝先開嘅，我就打算咁樣，我食埋呢個先。食埋呢個咧，我就碰運氣睇下揾唔揾到。如果揾唔到，咁啊冇辦法啦，下次再講。揾到咧，我試一份，因為我係好中意食呢一樣嘢。不過咧喺市區通常都唔係好夠膽㗎啦。咁食完之後咧，我就會再過去河涌邊嗰邊睇下。都唔叫河啦，去到再睇，我慢慢食飽飽啦，味道係唔錯嘅。不過咧，我之後食緊嘅時候咧，最忍唔住咧，真係好想知道呢個樓價。大家估下幾錢？好似面前呢度，我已經查到嘅。咁佢呢種樓咧，二手嘅，咁成交量就唔係好大，即係放盤係好少，有加裝電梯。呢個叫塘苑小區，祠堂個塘。另外嗰個應該係塘圈小區，唔好意思啊，講錯啊。都要1萬蚊一平方米，就係呢個啦，9400蚊，2000年落成嘅。咁咧，好似嗱呢一個咁啊，有放盤啊嚇，咁樣嘅，咁啊而家好真實㗎啦，應該都中層即係5樓啦，有電梯，但係咧85萬啊，好似面前呢啲咁咧，唔係左邊啊，右邊呢度都要9000蚊一平方米。有揸車嘅好處就係咁啊！如果係靠對腳咧就不必啦。呢個粉唔食嘅係真係好食，係真係好食。但係你話如果冇車咁啊嚟到呢度打架車過嚟，即係妹仔大過主人婆啊嚇！好，接落嚟咧我就過去碰下運氣，睇下嗰個臭豆腐有冇得食啦嚇！希望有啦。幾分鐘嘅車程啊，都唔止啊！即係我晚諗唔到咧，街口呢度咧，啲交通係咁繁忙嘅，堪比我哋翻到去龍津路嗰啲感覺㗎。呢度已經算好㗎啦，行到車前邊啊，根本車都行唔到㗎，係冇規矩㗎。咁開車咧就唔係太方便啦，但係咧我諗喺呢度居住咧，絕對有老城區嘅感覺㗎嚇。嗰條路咧係好難行嘅，同埋好多人咧係可以開摩托車嘅。國內叫摩托車咧，喺香港即係電單車啦嚇。咁我哋講電單車咧，其實有即係電動自行車係唔同嘅。咁我以下用翻摩托車。喺廣州你已經禁摩咗好耐㗎啦。但係據我所知咧，如果要上粵 A 即係廣州牌啦嘅摩托車嘅話咧，應該有2個地方係可以嘅，連番禺都唔得㗎啦。但係條件啊限制非常多。從化同埋增城係可以嘅，增城我唔記得係咪，但係從化肯定。不過咧前提咧，你嘅身份證係要係從化呢度發出嘅，咁先至可以咯。係啊，咁但係有個問題就係而家啲電動自行車咁方便啊，其實咧可能好少人開摩托車嘅。嗱呢度咧就係老城區嘅感覺啦，係有少少似翻到去番禺啊。仲要唔係啊番禺啊賣樓盤嗰啲地方喎，
係大石啊，又或者市橋附近嗰種感覺咯，但係有繁華啲嘅喎，好似遇到前邊呢啲應該修剪樹木啩，唔係，佢應該係整啲電線啊，上邊整緊電線啊。如果係遇到呢啲嘢咧，條路啊會更難行㗎啦。於咧，我要去食嘢嗰度咧，就睇下好唔好彩啦嚇。好多人都話夜晚先至有嘅，咁係咪咧？因為咧，我發現啊，呢度咧唔同話廣州老城區啊、龍津啊、荔灣啊嗰啲咧，佢好多咧嗰啲指引咧唔係好準確。餐廳啊、路名啊，佢唔會寫明幾點鐘開門嘅。係啊，我哋就快啲過去，去到再睇啊，快啲過去啦，過到去再算嚇。又或者冇得食啊，帶大家睇下附近街景啦，前面真係好熱鬧。咧就嚟到呢個位置，我諗住揾停車咧，黐線嘅點揾到啊？咁啊導航咧叫我行入去前邊呢度，點入得到啊？呢就叫村前路。咁啊地圖導航咧又叫我繼續往前行就可以揾到我想揾嘅地方㗎啦。咁啊嗰叫西街斜坡啊，我都未聽過啲名啊，因為嚟得比較少，比較慚愧。我先頭咧叫我揸車入嚟呢個位，我見到冇車入，點入得嚟啊？原來呢度咧，哇，都係一個好大嘅市場嚟喎，個咧開住啲電動自行車，所以咧翻到嚟各位觀眾啊，就係港車北上啊，翻到嚟你見到呢啲咧，你千祈冇得入嚟啊，冇車入咧，你就唔好試啊，唔好去嘗試啊。點行啊？話我今日開住嗰部車比較大，就算開翻平時我嗰部小車，我諗都冇咁嘅能力入得到嚟咯。呢度又真係有市場嘅喎，仲要賣海鮮添。可惜啊，我去咗今朝太平嗰度你話好唔好咧？都唔可以講唔好。但係如果講到熱鬧咧，同呢度比起身咧，好明顯呢度熱鬧過嗰度好多倍咯。呢度啊賣水產嘅小龍蝦啊，對面啊賣嗰啲醬料啊、調味料啊，邊啊賣緊豬肉啊。如果停車好啲嘅話咧，我諗嚟呢度買，我老婆應該都有不少斬獲啊。呢度又有牛肉賣啊，牛骨3蚊喎，牛肉29啊，幾多人喺度排住隊買，熱鬧好多，但係咧應該開唔到車入嚟嘅。大家睇下，我未見到一部4個轆，係咪？嗰啲單車啊、摩托車又多，面又有牛羊肉賣，熱鬧喎呢度。冇辦法啦，我入去裏面睇過啦，果不其然關咗門嘅，未夠鐘咁啊！所以咧，各位觀眾以後翻到嚟遊玩睇社交媒體咧，一定要睇詳細啲啊！大店嗰啲咧肯定冇問題嘅，即係嗰啲廣州酒家嗰啲點會錯啊？1分鐘都唔會錯。但係你話好似呢啲小店咧，一定要搞清楚先。係啊，同外邊對比咧，呢度又好似安靜好多喎。廢話少講啦。因為而家時間其實都唔係好晏嘅嚇，也就係11點。接落嚟咧，我帶大家睇下流溪河啊！咁嚟到從化，梗係要睇翻啲大自然噶嘛，係咪先？山山水水啊嗰啲，呢啲城區嘅感覺咧，如果係有美食嘅咁啊，梗係值得嚟咧。否則的話咧，冇必要花時間過嚟咯。出發都去攞翻，我咪去食牛腩粉嘅。其實原來呢度都有分店嘅。
咁啊呢度我估應該就係分店嘅聯興牛腩粉，而且咧仲要咁喎，對面咧停車超好停啊！唉，實算我哋去一個地方拍攝，一個唔熟悉嘅地方拍攝咧，咁肯定係都會有預案㗎啦。我哋會參考好多資料嘅。好老實講啊，其中一個咧就係小紅書。事實上成功嘅案例有非常之多，數之不盡。太多啦。譬如話就係講翻從化，上次我哋去到嘅牛頭墟都係非常滿意。我先唔好講話觀眾睇得開唔開心，至少我自己係玩得開心嘅。咁今日嚟到從化咧，總體上嚟講咧，就除咗嗰個牛腩粉，我係喺滿意程度之上，即係比我想象中要好以外咧，其他基本上咧睇住嗰個社交媒體嗰幾篇報道咧，都係唔掂嘅。車嚟到呢度就係諗住放個無人機，哇！聽講話呢度咧好似去到日本咁靚㗎，咁係㗎，從化肯定係咁㗎啦，係咪先？咁我先頭咧就揸到前邊，我掉個頭睇下揾個地方停車啦。咁樣嘅喎，嗰條河涌黃冚冚嘅，哎呀！咁後邊啲山都好靚嘅，係啦。原先我都係諗住喺度放個無人機，帶大家睇下從化嗰啲青山綠水啊，等大家隔住個屏幕都可以感受到新鮮嘅空氣。但係好明顯咧，我計劃基本上今日都可以算係失敗嘅嚇。無論係市場嘅推薦啦，好明顯我唔應該係去嗰個墟，嗰個叫咩太平墟，應該去翻啱先個市場咧，好得多得多。咁啊，第二就係食嘢咧，其實我唔去嗰間會好啲咯，我去另外嗰間會好啲咯，即係同一個牛腩粉店，牛腩粉店係真係好嘅嚇。然之後嗰個臭豆腐店咧，就我其實都打定輸數㗎啦，就諗住都試下啦，去睇下啦。我諗住從化呢度係會好停車好易嘅，因為我上一次嚟嘅時候咧係。可能係因為疫情之後啊，冇咁亂糟糟，我願意用亂糟糟嚟形容。今日嚟到咧就堪比我哋開車翻到去西華路嗰種感覺咯。係啊，仲要總之就亂啦。咁下次應該會有計劃啲嘅啦。又或者咁樣理解啦，各位觀眾，如果你真係好中意翻嚟從化玩，從化好值得翻嚟玩嘅，就唔應該將時間擺喺嗰啲去行下趁下墟啊諸如此類，直接就係浸溫泉得㗎啦。你都唔好再有其他，我會用幻想呢兩個字嚟形容啊，因為我今日得一個人，我咁啱過去嚟呢邊，所以我冇理由真係浸溫泉喺一個馬仔咁樣真係浸溫泉唔掂啊嘛，係咪先？咁冇辦法啦，原先我諗住去飲杯咖啡先走啊，欣賞下坐喺河邊流溪河邊欣賞一下美景，算啦，我唔想再失望啊嚇，咁啊揸車我都唔揸過，我而家翻廣州，係啊，下集見，幫忙 share 我影片俾你朋友，同埋幫我點個 like，大家翻嚟從化，記得你喺做計劃嘅時候，千祈唔好考慮嚟城區，係多嘢食嘅，譬如話鷓鴣飯嗰個我未試啊，上次經過都幾好啊，睇上去，除非你好想食啲好撩楞嘅啦，如果唔係嘅話，想睇呢啲集市墟，從化就除咗牛頭以外咧。咁其他都不必考慮啦。咁而且咧，仲要好精彩嘅就係咧，原先我係有計劃去北回歸線紀念館嘅，而家11點半過晒時啦，唔使去啦，唔去啦，下次先嚇，下集見，拜拜。下一集如無意外，我應該係會去汕尾嘅，下集見，拜拜。